大家好，我係 BNG Popcorn，都係呢個頻道嘅第一段片。呢個頻道就係專係講廣東話嘅，好唔好？上片就係 Rival 更新咗之後嘅一日，佢更新咗啲新嘅包裝啊、skin 啊之類嘅嘢。嗱 skin 啊，新嘅 skin case 啦，之後佢嗰啲睇嘅方法都唔同咗，仲有嗱呢啲。喺度立雜嘅，之後我亦都有呢個爪刀，哇，好型啊，好型！我今日就上片嚟玩爪刀，之後再嚟睇下呢個 Rival 夏季更新，之後佢聽日生日，咁就去。你覺得玩咩可以練小刀啊？就玩呢個，我要練下我啲小刀技巧，因為我小刀嗰陣唔係好勁。啱啱好似兜，咁都兜唔到，過嚟啦，都可以啦，40殺喎你諗下，40殺可以啦。我爭3格就可以拎到，我爭3格。OK， 咁我哋呢集就玩咗一鋪嘅小刀啦。之後呢次嘅更新，呢個夏季更新，我諗大家都應該知㗎啦。就一啲動作啊，一啲立雜嘢。咁我哋呢一集就嚟到呢度，我係 BNG Popcorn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